介紹下我哋公司呢支拐杖嘅使用方法。咁呢支拐杖咧就係有一個呢個布嘅帶啦，咁其實俾你圈住隻手嘅，咁唔會咁易甩咗個拐杖跌落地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呢個係加闊咗嘅嗰個底座啦，咁同埋佢有防滑嘅功能，同埋咧佢唔會咧撳落去會有啲拐杖咪一落地就響嘅。我哋呢個可以做到一個減震嘅作用啦。咁點樣使用咧？其實咧，你收到貨嘅時候，我哋因為個設計咧係將佢縮到最短，係方便運輸嘅。咁我哋收到貨嘅時候咧，咁呢度下邊有個圈，擰一擰佢，擰鬆佢，咁將個拐杖擰鬆咗之後，將個拐杖拉落嚟啦，拉。咁你跟住咧，你見到呢度其實佢應該係有個彈珠嘅。咁你兩頭轉下，直到個彈珠，咁你見到啦，我差唔多轉到出嚟啦。彈咗出嚟，咁你見到呢個彈珠彈咗出嚟啦，咁就 set 翻啱自己嘅高度。如果呢個位置啱嘅話咧，咁就將呢個擰翻緊佢，咁就開始可以用噶啦。